咦，家姐喺樹上面瞓緊覺喎，我食完竹葉又想瞓一陣，喺呢張床瞓淨係上樹頂呢？我聞到媽咪嘅氣味啊！媽咪好似食飽飽咯喎，係咪想上嚟瞓覺呢？我都啱啱瞓醒啦。咁我不如讓個床位俾媽咪瞓啦。媽咪你係咪上嚟呀？係呀，阿女，我想上嚟瞓一陣，樹上面瞓，風涼水冷啲。我又啱啱食飽咗，係時候眠一眠啦。咦，阿仔，你喺度啊？你喺度玩啊？我要上樹上瞓一陣啊！家姐，家姐。媽咪，我讓半個床位俾你，我哋要愛必錫錫貼貼喎，錫錫啦。媽咪同家姐貼貼，我又要啊，我又要上嚟一齊貼貼同錫錫啦。媽咪唔該，前面個大貨車唔該上去啦，我等緊上去啦。後面架車仔唔好跟得咁貼啊！我一陣間入後波啊，砸死你噶！好啦，家姐，我哋錫夠啦，俾個位我攝一攝先。嚟啦嚟啦，我上到嚟啦。媽咪呀，喺入邊啦，夾死我啦！媽咪，你係咪肥咗啊？我啊，爭啲俾你夾到唞唔到氣啦！細佬你做咩啊？呢度冇位噶啦，你睇下，媽咪上咗嚟，我都唔夠位啊！你快啲落返去玩啦！唔制啊，唔制啊，我又要一齊上嚟瞓，我又要同瑩瑩媽咪貼貼，我又要同家姐玩，我唔制，唔可以整返我一個喺下面㗎。人哋唔俾人上嚟啦。你都睇到啦，邊度夠位啫？激死紅啦！你望下邊度有位啊？你快啲去玩啦，我喺度瞓覺啊！唔制啊，唔制啊，我要上去一齊啊！我要媽咪啊！我要媽咪，媽咪啊，媽咪啊！我又要上去一齊貼貼。細佬你怪啦，唔夠位啊！真係激死紅啦，激到我咬手手啊！我唔制啊，媽咪，我要上嚟。嗱，我上嚟呢度，睇下我幾勁，我隻手仔腳仔都好有力㗎。媽咪，哎呀，我就上到嚟㗎啦，媽咪啊！阿仔呀，真係唔夠位噶啦，你落去玩啦。家姐啊，我要上嚟啊！我要睇下呢邊上唔上到先。哎呀，家姐你擋住我啊！我又要上。哎呀，真係怕咗你啦，細佬啊！你都見到冇位噶啦，你都係要夾硬上嚟嘅。嘻嘻，家姐我上到啦，你睇下我爬樹而家幾靚，你睇下我一切就上咗嚟啦。阿仔呀，呢度容納唔到3隻熊噶，你因住跌落去呀。哎呀，怕咗你啦，細佬，我讓你上嚟啦。我爬高啲，喺你個位爬上啲，讓個位俾你啦。我喺呢度瞓啦。
真嘅，家姐讓個位俾我，家姐真係好啦。咁我喺度瞓啦，好開心啊！媽咪，我又同你貼貼啊，我要貼貼攬攬啊！媽咪媽咪錫錫，我又要攬攬。真係怕咗你啦，係要黏住我嘅，俾你喺度瞓啊！多謝家姐啦。嘻嘻，媽咪個背脊係世界上最好枕嘅大床，我梗係要黏住你啦，我要攬住你嘅，我要貼貼啦。咦，家姐做緊乜嘢呢？俾我爬去頭先家姐個位，會唔會多啲位置呢？睇下我邊呢？一爬就爬到上嚟啦。家姐你做緊乜嘢啊？同我玩啦！哎呀，我讓咗個位俾你，你就喺下面瞓啦，唔好針住我啊！我淨係想同家姐一齊玩啫嘛，你玩緊乜嘢啫？我又想學啊！咩嘢高難度動作嚟㗎？等我又試下先。我而家玩緊樹上倒立啊！你睇下我幾犀利，個頭喺下面，個 pat pat 喺上面咁樣喎。呢啲係咪叫瑜伽啊？家姐，等我又試下先，係咪咁啊？將個 pat pat 向上面，個頭向下面，係咪咁啊？係咪咁啊？要好似我而家咁樣先係啊！你睇下我幾犀利，個頭就頂住喺下面，個 pat pat 喺上面咁樣先係㗎嘛？點解我轉嚟轉去都轉唔到嘅家姐？我都轉到頭暈啦，我都係瞓一陣先啊！哎呀，乜你論論盡盡咁㗎？真係論盡得啊！等我而家去冒險啦，我而家要樹上探險啦，拜拜！